早晨，今日係2025年嘅3月10號，又到咗開市前瞻嘅時候啦。今日繼續同大家重溫翻上週嘅股市、加密貨幣嘅價格、呢個禮拜嘅焦點同埋重點嘅業績。美國嘅聯儲局官員咧，鮑威爾就話咧唔急於減息喎，咁弊啦，我哋真係好需要你減息嘅喎，你減咗息啦，咁我哋嘅樓市都會好啲啊嘛。然後咧睇下特朗普，真係太多政策，太過混亂啦，個個咧都唔睇好佢，咁啊梗係又影響個股市啦。之後咧我哋睇下咧上個禮拜我介紹過嘅 Manews 啊，咁佢呢個 X 賬號咧就俾人哋停用咗喎，究竟發生啲咩事咧？最後咧我哋又睇翻港股，睇下有邊一隻咧最好抵買啦。今日嘅內容非常豐富，大家千祈唔好行開啦。首先都係戴翻個頭盔先。如果我有啲咩股票啦、ETF 啦、基金啦介紹咗俾大家咧，大家記得咧用自己嘅個人思考去作出咧呢個投資嘅決定啦。多謝晒。約略同大家咧睇下呢個環球嘅指數先。道指、標指、納指上個禮拜五咧都係升嘅。英國啊、法國啊同埋德國嗰邊咧調翻轉頭就跌喎，不過都係算叫輕微下跌咁樣啦。英國咧直情咧就冇升跌到嘅。咁啊，再睇翻紐約期油啦，紐約期油咧佢上個禮拜五咧就叫做輕輕升翻少少，不過咧仍然咧都係67.04啊嚇，係一個咧比較低嘅水平啦。布蘭特期油咧都係70.43，咁黃金咧調翻轉頭佢飆升喎，都係因為嗰個加沙啊同埋呢個俄烏嗰邊咧嗰個停戰嗰個協議咧反反覆覆咁樣，咁所以咧佢暫時咧又升翻上去啦。經過星期四跌咗好勁咁之後咧，咁相信咧都有啲散戶咧去諗住撈一撈底咁樣啦。咁啊，所以咧呢個禮拜咧都算叫做跌少咗嘅。上個星期五嘅時候，咁你見到蘋果啦、Google 啦、Nvidia 啦同埋AMD 咧都叫有升嘅。不過，其餘嗰啲股票咧都係持續跌啊嚇。咁睇嚟咧，之前咧佢個升嗰個升浪咧就實在係太過強啦。咁暫時嚟到講咧，Coinbase 同埋 MicroStrategy 咧，咁佢好似咧大升大跌咁樣上上落落。咁啊，最主要原因咧就係個加密貨幣啊，佢咧就跌得好緊要啊。咁啊，所以咧比起佢先前咧差唔多成300幾蚊咧，而家咧好快脆咧，大概半個月左右啦，佢哋已經咧跌翻落嚟100蚊咁滯，跌翻咧先前嗰個水平。咁所以咧，佢哋唔係話冇機會再跌嘅。如果咧嚟緊呢個政策再收緊咧，反而咧加密幣咧係會更加跌咯。上個禮拜五咧，我哋睇翻咧就係啱啦 Palantir 啦，哇反而咧就升得唔錯喎。咁梗係啦，咁先前跌咗咁多，有人喺度撈緊底啦，但係呢個究竟係咪底咧？我又相信未必係，暫時。都再另外提一提大家啦，上個禮拜咧就講過一單新聞，就話咧今晚啦嚇，咁啊特朗普咧就會召見咧4大半導體嘅供應商嘅，咁佢哋又係 HP 啦、IBM 啦、Intel 啦，同埋呢個 Qualcomm 咁樣嘅。咁我當然最睇好就梗係 Qualcomm 啦，因為 Qualcomm 咧就最 young 啦年紀，咁亦都係咧發展得唔錯嘅。另外嗰3間咧Intel 咧，我就真係覺得真係變咗真係冇得救嘅，因為點解咧？佢直情咧有補貼之下咧，佢仍然係蝕錢嘅。咁如果咧佢冇補貼咧，都真係蝕到阿媽都唔認得咁樣啦。好似阿陳茂波咁啊，可能真係要分開2盤帳咁入數先得㗎啦。咁啊另外咧就睇埋啲健康股啦。咁啊聯合健康咧先前咧佢除咗嗰個CEO 俾人殺咗，佢跌咗落嚟之外咧，咁咧聯合健康咧亦都係因為咧牽涉到咧某一間咧嘅詐騙問題啦，成日咧都係話即係依家咧佢係俾人告緊啦，話佢咧就賠錢賠唔足呢一單新聞之後咧，咁佢呢個股價咧就都係跌過落嚟嘅。咁而家咧，佢又開始咧，慢慢咁樣熬翻上去啦。咁啊，睇下個大市咧就唔就啦。如果唔就嘅時候咧，我相信佢咧嚟緊咧都會跌嘅。咁如果咧佢係就嘅話咧，佢可能咧有機會都會飆翻上去600蚊嘅。咁啊，睇下要幾長時間啊。咁如果就嘅就當然好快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咁佢就
可能咧嚟緊咧都係會浮浮沉沉啊，笑話80幾蚊啊咁樣咯。咁我最緊要咧就係嚟緊睇下派啲咩業績先。咁啊嚟緊會有 Oracle 啦、BioNTech 啦。咁啊不過咧呢一個嘅圖表咧，我又發現佢咧其實有啲好 hit 嘅咧，佢又唔知點解唔上榜嘅喎。跟住有陣時有一啲咧，佢又錯錯地嘅喎咁樣。我又要咧揾個第二個睇下邊一度咧嗰個圖表係最啱心水先至得嚇。咁啊真係要再揾再努力一啲。咁我哋首先睇下 Oracle 先。Oracle 咧佢上個禮拜五嘅收市價咧就150.9毫4啦，P ratio 咧就36.9，咁 EPS 咧就係4.09。咁啊佢先前咧衝過上一浸嘅，咁而且咧就同阿特朗普嗰邊咧就傾過咧就會搞呢個 Stargate 啊，即係星鏈門咁樣呢樣嘢。咁啊佢係有前途嘅嚇，就唔會好似先前咁樣死下咁樣個股價。就悶咗好大段時間㗎啦，咁嚟緊咧，我相信咧都會聚焦咁睇翻呢一隻股票。咁啊，然後到呢個汽車股啦，就係 VWAGY 啦，澳洲嘅唔係係一個歐洲嘅一個汽車品牌啦。咁我唔識嘅，咁啊，但係應該我見到呢個牌子咧就應該好出名嘅，係啦。咁佢咧上個禮拜咧就收報12.05啦，咁啊 EPS 咧就4.3毫7。EPS 咧就係27.27咁樣樣，咁啊體量亦都唔係好大嚇，咁不過咧你見到佢咧可能啲汽車股都係唔係好掂㗎啦，歐洲嗰邊，咁啊而家咧佢都係喺低位度徘徊住啊。咁啊，然後到睇星期二會派業績嘅一間體育用品公司啦。咁其實咧呢一間 DICK'S 咧，咁佢響外國嗰邊咧就比較出名嘅。咁但係咧佢響香港咧，咁佢可能咧就冇分公司啊。咁變咗大家就唔係好熟悉。咁你見到啦，咁佢咧呢一年佢嘅股價咧都係過山車咁啦，上上落落咁啦，唔係好穩定嘅。我感覺少少似 Adidas 啊。咁佢上個禮拜咧就收報咧214.2毫6啦，佢嘅 P/E ratio 咧就係15.3，EPS 咧就14，體量亦都唔算叫好大。咁咧運動用品咧，你啊中意就中意啦，即係好似我哋呢啲咁悶嗰啲人咧，唔中意就係唔中意啦。咁啊即係對於一啲咩波鞋啊嗰啲嘢咧，咁啊即係可能新嘅一代會好有研究啊，或者好有興趣、好中意咁啦嚇，我都唔係好知。咁但係咧，對於我哋呢啲咧就已經返緊工啊，又唔係點做運動啊嗰啲咁嘅人咧，咁啊，即係覺得咧咩鞋都係咁樣着嘅啫，最多買對好少少嘅波鞋咁樣500蚊到咁啊，已經覺得哇好貴㗎啦，真係係啊，即係使乜買咁多鞋啊咁啊，一對就搞掂啦，係咪？跟住啦，嚟睇下咧，我哋咧嚟緊呢個禮拜有乜重要嘅數據先。咁最緊要就係集中喺呢一個嚟緊嘅12號啦，就係星期三啦。咁咧會有一個咧CPI 嘅數據咁樣嘅。咁啊預測咧就會有輕微嘅下跌咁樣樣。仲有嚟緊咧星期一啊嚇，今晚啊嚇就已經踏入呢個夏令時間㗎啦。咁今晚開始咧就會提早1個鐘，咁9點半咧就會開始㗎啦。咁你哋咧，如果今晚想睇下個股市咧，咁啊記得早少少啦，9點半啊嚇，今晚開始係。好啦，咁啊然後呢個 CPI 咧就係呢個消費者物價指數啦。咁啊當然如果佢下跌嘅，咁啊當然就唔係太好啦。咁所以咧，聯儲局咧都出咗聲㗎啦，就話咧唔急於咧呢個減息咁樣嘅。咁啊跟住，然後又係嚟到星期四啦，又係有一個失業救濟金人數啦，同埋續領嘅人數啦。咁啊，大家預期咧都係同上一次差唔多啦。你唔可以話升得太多，又唔可以話咧跌得太多咁樣樣。咁啊，所以咧都係可能咧就未必真係會減息。亦都未必會加息喎。咁佢哋咧不變嘅機會咧就係多啲㗎啦。咁啊，再睇下呢啲加密貨幣嘅價格啦。比特幣又跌到落去8萬蚊啫。咁啊，如果先前咧真係買咗咧，真係喊得一句句。尤其是嗰個咁嘅 MicroStrategy 啊，即係佢咧就真係梗係跌啦。你個股價咁啊，你買咗咁多9萬幾蚊嚟我買嘅喎，佢粒粒幣都係9萬幾蚊嚟我買嘅喎，未見過有一隻跌過落去
9萬蚊買喎，係過9萬蚊買喎，黐線嘅發神經咁啊！咁啊，真係嚟緊咧呢隻 MicroStrategy 咧啫，都冇乜運行嘅真係。咁啊，即刻回應翻前邊啦。咁啊，由於咧聯儲局嗰邊咧都係話咧，佢自己都話啦，觀察緊特朗普嘅政策，唔急於減息。咁啊，鮑威爾講到好客氣啦吓，係咪啊？咁我哋觀察一下特朗普嘅政策係點先，咁啊都未話佢咧左轉右轉啊，左擰右擰啊，都唔知你點樣樣嘅搖擺不定啊，咁啊，即係呢啲語氣咧佢都冇講嘅，咁啊都比較和諧少少啦，係咪？咁啊雖然人哋先前咧就想掠低你，就想炒咗你，咁啊但係咧就佢又好似冇事喎，咁啊。佢依家咧就行出嚟，咁就話哦，咁我哋睇下佢嘅政策係點先啦，我哋保持耐性咁樣樣。咁啊，至於咧，佢就話咧，美國咧依家暫時嘅經濟咧仲係良好個狀態，勞工市場仍然係穩健，通脹咧就回升至佢哋標準目標嘅水平啦，即係唔算叫升得好勁咁樣樣啦。咁啊，不過咧佢哋都會話咧會睇翻嗰個失業嗰個人數係點樣樣啦，最緊要就係個勞工市場。咁所以咧，佢咧就會嚟緊嗰個 CPI 個指數咧就比較緊張啲啦。不過聯儲局咧，佢哋講嗰啲嘢咧就真係已經好過先前嘅。先前咧，如果你話係民主黨嗰陣時候咧，Biden 上台嗰陣時候咧，哇呢個又出嚟講，嗰個又出嚟講，反而咧佢個利息政策咧就非常之咁搖擺啊，大家非常之咁 diverse 啊，呢個又話加，嗰個又話減，冇一次咧係好似 compromise 到一個政策咁樣樣，咁反而佢哋而家咧個老細咧好混亂嘅時候咧，佢哋咧可能咧就有同一個敵人啊嘛。咁啊，同一個敵人咧，佢哋做嘢咧就比較積極啦，又和諧啦，又一致啦咁樣樣。咁啊，所以咧，佢哋咧反而咧，佢哋咧嘅政策咧係好明顯，同埋你睇得出咧，亦都估得到佢哋應該係會點樣樣做，就唔會好似之前嗰一屆咁樣樣咧，你係調翻轉頭咧，你係唔知佢哋究竟想點啊？緊加定減啊？咁啊，騙咗好多人咁樣樣嘅。咁啊，早前咧我都講過啦，佢啲一啲政策咧實在太多個搖擺不定啊。咁我都係即係咁樣話啦，佢將個商場佢哋平時係點做嘢咧，就擺咗落去個政府嗰度。咁所以咧，啲人咧都係啦咁講啦，跟老細咧係真係好攰啊。即係佢突然間諗到啲嘢咧，可能唔理你㗎，即係可能2、3點咁突然間打俾你啊，就同你講話我依家想咁做啊，想咁做啊。好，當你都準備完一大堆嘢之後咧，咁佢突然間咧，佢又可能同你講話得係唔好啦咁啊。佢就算咧，即使佢只係改少少都好啦。你可能咧，你背後咧要花好多時間砌啊，去揼嗰啲咁嘅嘢啊，咁啊或者你已經聯絡晒好多人，準備好晒啦，咁啊突然間最後真係叫做咧最後一刻啦，千鈞一秒之際咧，咁啊佢咧突然間咧就會同你講話，得唔需要啦咁樣，咁你咧真係咧企咗喺度，咁跟住咧你又繼續翻工，咁但係咧你係成晚都冇瞓到咯。因為而家除咗佢自己本身咧就太多嘢講反反覆覆之外咧，咁都有好多人咧就出嚟咧都係有少少問題嘅。咁第一個咧就係佢個副手啦，阿 Vance 啦，Vance 咧佢又俾人哋即係佢又話佢先前就講過random country 啦呢個咁嘅言論啦，跟住就俾英國鬧到爆啦。然後咧佢又未識咪講嘢喎，又話唔知自己個老細可唔可以講到90分鐘喎咁樣樣。跟住，然後咧就到佢先前咧就鳴謝過呢個 Elon Musk 啦。咁Elon Musk 咧就炒人炒到出晒事嘅，即係佢依家咧有喺度卸膊喎，有喺度話係你哋個上司想炒你啫，唔係我想炒你，我俾 advice 你哋啫。喂，但係咁噃，你哋先前講話唔提交呢個工作報告，又話俾人炒咁嘅喎，會即時被炒嘅喎，咁樣咁究竟點㗎？依係梗係你説了算啦，定還是係嗰個部門嘅上司説了算㗎？你要搞清楚呢壇嘢喎，係咪先？即係如果你冇事嗰陣時候就出嚟喺度嘈喧巴閉巴巴喳喳咁樣，有事嗰陣時咧又匿翻響後邊咁樣，咁啊唔得
喎，係咪先？咁啊，你咪處於一個好有利嘅位置係咪啊？啊，有功啊你領，啊有鑊人哋孭咁樣樣，真係唔得咯。即係要有翻少少膊頭啊嚇！咁啊，除咗佢咁樣炒人之外咧，咁啊又樣衰衰嘅，咁啊成日都叫人哋杜魯多做州長啦，係咪？咁於是乎咧就俾加拿大咧就收佢哋100% Tesla 嘅關稅啊！咁啊調翻轉頭咧就開放個市場咧俾中國同埋歐洲加拿大嗰邊。咁啊雖然咧你話加拿大係咪真係咁多人買電動車咧？咁凍嘅地方咁樣咁啊？我相信比較少啲，因為電動車咧，如果你喺啲咁凍嘅地方咧，啲人講咧話好似要24小時開住嘅。我見過有一單新聞咧，我睇過咧，話有一次咧加拿大嗰日咧好凍喎，個電話咧一攞到出街即刻零冇晒電，係啊，就因為呢啲地方太凍，咁所以咧你用電動車咧係有一個問題咁樣咯。咁啊，唔知究竟係咪會係真係開放晒俾中國同埋加拿大嘅市場啦？咁啊，如果係嘅就唔係開放晒俾中國同埋歐洲嘅市場啦。如果係嘅，當然就係冇問題啦，幾好啊呢個咁嘅消息下對於我哋嚟講。咁啊，但係咧就Tesla 咧今次咧就真係出咗事啦。咁所以咁多推波助瀾之下咧，咁啊美國嗰邊個股市咧就不是太好啊，暫時。咁而家咧佢仲話咧即係當然就死撐啦，就話依家係一個轉型期咁樣。咁我又唔知佢轉啲咩型啦，咁樣咁啊，其實暫時都係 AI 嘅啫。咁啊，睇下會唔會係量子嘅股票會跑出咁樣啦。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呢個轉型期咧又好快又會俾人揭破㗎啦。咁啊再講下啦，Manulife 啦，咁 Manulife 咧咁又響大陸炒到好火紅啦。先前講過咧，話佢一個邀請碼咧，由呢個999蚊咁啊咧就炒到上去成咧50000蚊咁啊。咁啊上個禮拜咧我都講過㗎，咁啊亦都好多人關注啦。咁啊除咗呢個 DeepSeek 之後咧，咁啊到 Manulife 啦。哇！但係咧我咁樣相信咧，咁啊再咁樣搞落去咧，咁啊 DeepSeek，然後 Manulife，跟住又唔知啲乜，跟住然後又唔知啲乜，個故事咧就不斷係咁 copy 落去咁樣，咁啊喂好快又俾人炒到窿，炒到爛嘅啫喎，咁樣搞唔掂喎。最好就唔好太多啦，唔好好似先前咁樣啦，係咪？你如果太多咧就唔值錢嘅呢啲咁嘅嘢，咁啊希望唔好係咁樣啦。咁啊而家咧就有一單新聞啦，咁啊其實都唔算新聞啊，有少少舊聞啊。咁但係咧好似咧Manulife 咧嗰個響 X 嗰個官方帳號咧就仲未俾人哋開翻咁樣嘅，都報一報道俾大家聽啦。咁啊點解會發生呢啲咁嘅事咧？咁我哋睇下嗰個長文緊講乜嘢先。咁啊入邊咧就話阿 Manulife 個響個 X 嗰個官方帳號咧就俾人哋停咗，咁啊話佢咧就因為個帳號凍結咧就係同第三方提及呢個加密幣詐騙有關咁樣樣喎。咁咧但係咧佢除咗呢個創辦人啦蕭宏啦，佢另外咧仲有一位咧叫做首席嘅科學家叫做咧季日超嘅喎。咁啊季日超咧就話咧同佢咧就幫自己嗰個 X 嘅平台嗰度澄清啦，去用自己個帳號咧就話咧佢哋嘅呢個 Manulife 咧就並未涉足咧有關嘅行業領域嘅喎，正在積極咧同 X 嗰個平台咧就溝通同埋解決咁樣。咁啊而家暫時未知道佢哋咁發生啲咩事啊嚇。咁啊可能真係人怕出名嘅豬怕肥啦嚇。咁啊呢個 Manulife 咧就俾人哋凍結咗咁樣嘅。咁啊唔知啊，咁啊 Manulife 好似就同阿 DeepSeek 咧就而家咧就大家都咁火紅啊嚇。咁啊最緊要就梗係睇下，喂咁好環境之下，梗有邊隻港股好買咧咁樣。咁我上個禮拜都有講啦，梗係阿里巴巴啦第一件事。咁大家亦都睇到啦，北水咧係不斷係咁咧掃呢個阿里巴巴噶。咁啊你問喂咁你有冇買啊？咁啊你估嗰真係咁多有錢咩？係咪先？即係好多股票都好嘅，其實我可以話。咁但係係咪隻隻你都話咁多錢可以抌落去咁買咧？你尤其是港股啦，你唔可以買一手咁樣噶嘛，唔係你唔可以買一股噶嘛，你起碼要買一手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就未必買得到噶，但係都希望介紹俾大家，等大家都可以賺得到啊嚇。
其實我先前都分析過啦，咁啊呢個9988咧，我係睇高一線嘅，佢係啦，咁啊咩原因就唔再重複啦。咁啊總之咧因為已經重複咗幾次㗎啦，咁啊先前就已經咁啊你可以見到啦，咁啊阿里巴巴咧係唔錯嘅，咁而且咧不斷咧啲北水咧係起勢係咁買入去呢一隻咧股票度嘅。咁啊俾翻3個月圖大家睇下先，咁先前咧都係講緊80蚊啦，咁咧響呢幾日入邊咧，尤其是踏入2025年啦吓，咁啊已經咧就升到上嚟咧140蚊咁樣噶啦。咁你話佢中間輕微下跌咗咁樣，下跌過咁樣，咁但係其實咧就真係唔算得係啲乜嘢嘢咯。咁啊80蚊升到上去84蚊喎，而家係咪？咁啊所以但而且咧我而家暫時咧都會再提高佢一線添嘅。咁啊因為有 DeepSeek 啊嘛，佢結合咗入去咁樣，咁啊需求量只會繼續高咯。咁啊升到去咩位咧？咁啊暫時未睇到邊一度，咁啊等佢咧就係即係都係要睇一睇咁樣，但係我覺得暫時仲係有水位咯。咁啊到最後有一隻啦，咁啊都要同大家講一講啊，咁啊即係都好似唔錯咁喎呢一隻。就係邊隻咧？就1817啊，小米啊，小米啊，真係都唔錯啊，真係。佢咧就同呢個阿里巴巴咧就一樣喎。過咗2025年之後咧，哇轉運喎，行運喎，係嘛？佢由30幾蚊咁樣一直係咁死下咁樣咁啊，諗住佢都救命啊！點解小米咁樣㗎？業績咁好係啦，咩都做得好好喎，你真係買佢啲產品咧，你真係覺得真係唔錯嘅喎。即係就算見到啲有陣時我見到啦網上面咧有啲韓國嗰啲人咧都係會買有啲小米嘅產品嘅喎，見到佢哋都係即係見到有小米呢個牌子嘅喎。即係其實你話好平又唔係咁樣，咁佢都算叫有啲質量啊，一啲正常嘅嘢咧，你又唔會話平到好似哇淘寶嗰啲咁樣，即係嚇死你咁樣，都唔知會漏電嘅咁樣。咁啊，我覺得咧呢間咧就即係算叫電器入邊啦嚇，同埋家品入邊啦嚇，有啲實力有啲保證咁咯。買小米係的而且確係嘅，我都覺得即係你話即係佢如果慢慢繼續咁樣有質量咁樣做落去咧，係的而且確係幾好嘅一件事嚟嘅嚇。我都中意呢啲咁嘅嘢啊，就唔好話鬥平啊嘛，鬥爛賤咁樣，全部啲即係你始終你電器啦，會有一個危險啊嘛，係咪？咁啊，所以咧就冇得話鬥到太平咁樣咯。電器方面始終係啦，即係你都要做翻個信心保證啦。咁我覺得小米係的確近嚟啊，真係唔錯。即係你要明白啊，咁如果個社會係向好嘅，你買小家電嘅狀況咧係一定係比以前越嚟越高啊咁樣。咁啊暫時咧我就覺得，即係之前點解佢唔升咧，我就覺得係有古怪啦。咁而家升咧係先至係正常啊吓。咁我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希望大家鍾意啊！記得咧俾 like、share 同埋留言，同埋咧免費訂閱我個頻道喎。多謝晒，拜拜。